上班蘭山。哦，原來呢係翻工。哦，而家去搭 cable car 先。橋嘅兩邊呢有啲12生肖，咁喺越南嘅12生肖呢係冇兔嘅，咁用隻貓嚟代替咗嘅。咁前面呢有得攞嗰啲啤酒券啊，記得攞翻2張，跟住呢就有免費啤酒飲啦。攞咗啤酒券啦，係咪啊 ？OK， 呢個小問題啫。好嗱，咁啊，依家係10點55分啦，到咗15分鐘後10點2個字。俾時間啲團友喺呢度影下相，打個卡，去個洗手間先，然後我哋再繼續上去搭吊車。班蘭山嘅海拔大約係1000零米啦，所以咧都有少少涼嘅。我哋先搭纜車去 B 區先，就係嗰個佛手金橋嗰度啦。去搭纜車啦，沿路呢度都有啲鋪，好靚喎，好似。有特色嘅噃，咁喺呢度影個相，打個卡，又上車啦。出嚟啦！上山沿路嘅風景都好優美啊，有條小溪，同埋咧好青綠嘅山啊。咁大約行10至20分鐘車到啦，呢個吊車，咁就會到達嗰個B 區景點噶啦。呢個位置開始慢慢見到個佛手金橋啦，睇唔睇到啊？兩隻手咧，雙手托住嗰條金橋嘅，咁呢度就係一個主要嘅景點。咁我哋一陣上去咧，再影俾大家睇啊！好啦，出咗班蘭山吊車第一站，去嗰個金橋嗰個位。沿路咧好多向日葵啊，呢啲係新鮮嘅向日葵花嚟噶。咁我哋原來咧先行咗啲公園先，然後解散先自己行金橋。好二底仔啊，死跟啊！跟到嚟呢一度呢，就行落去嗰個花園嗰度啊。咁個花園呢都好靚嘅喎，哇係！一睇好靚嘅花園啊。咁原來呢就指示俾我哋聽，一陣間就係呢個馬騮仔呢個星星位置集合，成個仙子咁啊！哇！No?
花園咧襯托住啲迷宮咁樣啦，又擺滿咗呢啲向日葵花喎。咁咧加上啲音樂背景咧，真係好靚啊！另一個場景咧就係呢個孔雀啦。呢個孔雀嘅位置咧就冇咁多人因為咧呢個孔雀呢個位置咧就冇咁拍到嘅。咁我哋玩下水啊，嗱去見下啲水先。第二個場景咧就翻嚟呢一個松鼠嘅位置啦。松鼠嘅花園啊，佈滿咗呢啲鮮花造型嘅松鼠仔。呢個就係第二個場景要嚟打卡嘅位置啦。哇！呢度仲有好靚嘅繡球花添啊！你睇下幾大朵嘅繡球花。咁佛手柑橋咧，俾個 tips 大家啦，就係一頭一尾咧影到最靚嘅。咁啊頭嗰度咧就可以拎住支國旗咧拍下照啦。尾嗰度咧就翻纜車嗰度咧就可以都影到兩隻手拎住條橋嘅。咁一陣間睇下我啲相啦。咁據聞咧，佢哋話咧，呢條佛手柑橋咧，有時都好多雲霧遮住咗嘅，咁未必一定嚟到都睇到嘅。咁我哋真係好感恩啦。咁嚟到咧天氣好啦，又唔係太曬，咁亦都可以睇到條橋啊。咁行之間咧都有啲雲霧飄過嚟噶啦，差啲會遮到噶啦。咁真係好好彩啦！嗱，轉眼間咧，嗰啲雲霧經已飄緊埋嚟啦。不過好彩，佢就冇遮住呢條橋嘅風景啊，咁可以順利拍攝啊。呢度咧就係頭嗰個位置啦，咁影埋去咧可以兩隻手都睇到影到嘅。好，咁呢個咧就係尾啦，尾嗰度咧影翻埋去咧，亦都可以影到兩隻手托住嘅。咁我哋沿路咧再搭另外一個吊車就去呢個法國村啊。咁去法國村之前咧，睇下我啲尾拍啦，俾大家欣賞下我拍嘅照片啦。的確真係好多人喎，點算呢？
唯有自拍啦。自拍咧向高少少，咁咧就會避過到啲人群噶啦。咁唯有咁樣影啦。你覺得我影得好唔好呢？跟住咧，我哋就搭第二條嘅索道，去法國村啦。法國村咧係由一啲古堡咁樣咧，法國嘅建築加搭而成嘅，好似有啲歐洲嘅風情。村入邊咧就有機動遊戲玩，有飯堂餐廳啦，亦都有啲賣嘢嘅商店啦，仲有咧一個啤酒嘅酒窖嘅，咁可以入去飲啤酒，聽下歌舞，咁咧好有氣氛嘅喎。好，我哋沿路跟住穿過呢一度咧，就去食飯嘅地點先，就係自助午餐啦。咁你睇下下邊竟然坐咗好多人啊！咁食完翻呢條路出翻嚟，咁咧向前行咧就可以落去玩機動遊戲嘅。佢話喺下邊底層，咁我哋咧就先喺呢一度逛一逛，影下相，打個卡先。呢個咧就係啤酒嘅飲啤酒嘅地方啦。呢個呢個法國村咧，周圍咧都係好有歐洲古堡風味嘅，咁隨處咧都係好值得打卡留念嘅地方，隨處都有好靚嘅位置影到相啊！跟住行入嚟呢個玫瑰花園啊，種滿咗咧好多唔同顏色嘅玫瑰花，啲花好新鮮啊！有白噶啦，有紅噶啦，有粉紅噶啦，有呢啲微黃嘅添，真係好靚噶！沿住個古堡行落嚟，咁喺呢個旋轉木馬嗰度行落嚟咧，咁又行翻一個圈啦，咁啊翻嚟呢度古堡，咁咧有啲機動遊戲玩。呢啲咧就輕鬆啲，如果玩刺激嘅都有，咁我試咗玩咖啡杯啦，唔使排，因為刺激嗰啲咧就要排隊啊！金色大型噴水池嗰度行上去咧，原來咧有一個好似普羅旺斯咁嘅花園喎，哇，幾有仙氣！跟住前面仲有3隻小松鼠添啊！好，我哋頭先喺嗰邊啊，跟住咧轉搭吊車，第2條吊車就嚟到呢個法國村呢一度啦。3隻松鼠啊，好靚啊，好開心啊，可以打卡啊！
佢哋邀請我哋出嚟咧一齊跳舞參與活動啊，好好玩啊！好，跟住咧我哋就入去呢個免費飲啤酒嘅飲啤酒嘅入邊呢度，德國啤酒換咗個啤酒飲，有表演添亦都係好有氣氛啊！喺度一路唱一路，好氣氛啊！咁亦都會咧邀請我哋一齊出去跳㗎。咁我都有出去玩啊，玩得好開心。樣啊，所以影下啦呢個回程，係。好啦，呢個遊覽咧就結束啦，我哋搭吊車翻落去頭先嚟嗰個位置啦，太陽花嗰個廣場嗰度。咁咧喺呢度睇下我影嘅照片啊，睇下靚唔靚？翻落去嘅時候咧，竟然係煙霧迷蒙啦，乜嘢都睇唔到啦。感恩天公造美啊，俾我哋一個好好嘅旅程啊！
落到去咧嚟張大合照，跟住咧我哋又去晚飯啦。晚飯就係呢一間餐廳，好似話都幾有特色嘅，不過都係咁上下啦。最好就係呢個蝦啦，其他都冇乜特別驚喜啦。簡單嘅行程，今晚我哋就會入住呢一間酒店啊，係5星級嘅酒店嚟㗎，對住嗰個海灘嘅，所以聽日呢，我哋就可以行落去海灘度欣賞下陽光海灘，慢慢 hea 下啦。OK， 咁呢就電視細細地喎，個電視有個書台。有2張凳，好床，就係咁啦。咁呢間呢酒店呢就叫做 Ledoux 啊，Ledoux 酒店。OK， 好啦，試下電視呢。漏咗講一個景點啊，落返嚟呢，我有時間啊就參觀埋呢個龍橋啦。咁呢個龍橋呢，5、6日呢就都會噴火同埋噴水嘅喎。龍橋呢行前啲呢就係情人橋啦，心形嘅，有啲鎖，咁呢掛滿喺嗰個欄杆嗰度嘅。